Love Kit 同來崇拜之 Achiever 第21集，到處傳揚神福音。今集嘅登場人物有 Noah 哥哥、博士Dr. K 同埋嘉嘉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Love Kit 同來崇拜，好開心同大家一齊崇拜啊！等我哋喺崇拜之前一齊向神祈禱啊！親愛嘅天父，感謝讚美你，讓人傳福音俾我哋。聖經話，並且來傳和平的福音給你們遠處的人，也給那近處的人，不分國籍、種族、性別、年齡或者身份，凡相信你嘅人就可以得救。我哋要嚟讚頌你嘅救恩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，阿門。小朋友，喺主耶穌嘅時代，信息傳遞冇今日嘅資訊傳播咁普及，好多事情都需要由人口頭傳遞信息。不過當時主耶穌嘅名聲並冇因為距離嘅問題而降低，相反，即使去到遙遠外族人居住嘅地方，主耶穌嘅名聲仍然好大。我哋一齊進入聖經課睇睇啦。廣傳福音的僕人。博士，主耶穌係神使用嘅僕人，佢因為愛人就不斷咁工作，教導人醫病同埋趕鬼，佢嘅好名聲傳開啦。可能主耶穌同門徒為咗避開群眾，去到外族人居住嘅推羅，嗰度嘅人應該唔認識佢係神差嚟嘅，佢哋可以好好休息啦。但因為佢太有名氣啦，嗰度嘅人亦都認識佢，需要佢嘅幫助。當中有一個婦人，正係面對好大嘅難處，極需要主耶穌嘅幫助。唉，我嘅女被污鬼附着，真係好痛苦啊！唉，我真係好擔心你哋啊，不過我又幫唔到你哋。我哋幫你唔到，但係我聽到有一個叫做耶穌嘅猶太人，佢嚟到我哋呢度啊。佢係個咩人嚟㗎？能唔能夠幫到佢嘅女呢？請你話俾我知，佢真係可以幫我個女趕出身上嘅污鬼啊！我聽到其他人講啊，佢可以醫好各樣嘅病㗎。有抬到佢面前嚟嘅病人，摸下佢衣服嘅繸子就被醫好啦。佢係咪可以趕出污鬼㗎？會啊，佢曾經喺好多地方幫人趕出污鬼㗎。如果咁樣，我要去求佢幫我個女啊！聽講啊，耶穌就喺呢間屋度啊！真係咩？哎呀，呢度咁多人嘅，真係好多人喎！哎呀，我哋要穿嗰啲人群先至入到去喎。唔好擔心吓，我同你一齊去。我哋喺呢一間屋裏面，以為冇人知啦，原來外面有好多求助嘅人。唉，要休息一下，真係好難啊！估唔到老師嘅名聲，亦都傳到呢一啲外族人嘅耳入面啊！你睇呢個婦人推開晒啲人，正俯伏喺老師嘅腳前啊！睇佢個樣，好似好迫切喎。主啊，求下你將鬼從我女身上趕出去，佢真係好痛苦啊！你應該先俾你嘅兒女吃飽，攞你兒女嘅餅丟俾狗食，係唔應該嘅。點解主耶穌講呢啲嘢，好似羞辱佢，睇唔起佢嘅？主耶穌唔想幫佢咩？猶太人經常以狗嚟比喻外族人，睇唔起佢哋，所以主可能要試驗呢個婦人嘅信心，就故意用比喻嘅方式嚟表達，意思係福氣應該先俾猶太人，而唔係外族人。呢個婦人嘅信心經得起試驗啊！我哋聽下呢個婦人點樣回答主嘅說話。主啊，係嘅，不過狗仔喺台底下都可以食孩子掉落嚟嘅碎渣。就憑呢一句話，你返去啦。
鬼已經從你女兒嘅身上離開啦。主啊，感謝你，我而家即刻返去。啊，太好啦！我同你一齊返去睇睇你個女。快啲返去睇下啦！你哋返嚟啦，實在太好啦！我個女點啊？你睇下，佢而家瞓喺張床度，鬼已經離開佢嘅身體啦！啊，實在太好啦！主耶穌嘅話係真㗎，佢嘅恩典亦都可以臨到我哋呢啲外族人。主耶穌願意幫助每一個有需要嘅人，從來唔會因為人嘅國籍同身份而睇唔起人。福音嘅傳開係有分先後嘅，但係就冇分條件，因為神嘅救恩係關乎全人類嘅，每一個願意相信主耶穌嘅人都能夠得到。小朋友，我哋得着神嘅恩典，亦都要樂意同任何人分享啊！多謝博士多德 K 同麥嘉嘉，今日嘅金句話俾你知，神俾你嘅大使命。而家我哋一齊讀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你們往普天下去，傳福音給萬民聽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主耶穌吩咐門徒要超越耶路撒冷、猶太嘅民族界限，將救恩傳至以色列嘅境外，直至全世界唔同種族嘅人都能夠聽到福音。以節嘅金句係好重要㗎，我哋要好好記低。讀完金句一次之後，我哋一齊嚟玩呢個重複嘅遊戲。玩法係咁㗎，朗讀金句之後，我哋嚟到扮演歌唱家。當熒光幕出現音符嘅時候，喺限時之內，以自由嘅方式將第一行嘅金句唱出嚟。而家預備朗讀金句，開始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你們往普天下去，傳福音給萬民聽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各位歌唱家喺限時之內唱出第一行嘅金句啦。而家預備朗讀金句，開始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你們往普天下去，傳福音給萬民聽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剛才你所創作嘅歌唱方式係低音定係高音呢？係快定係慢呢？而家可以喺限時之內唱出第二行嘅金句。預備朗讀金句，開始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你們往普天下去，傳福音給萬民聽。馬可福音16章15節下，可以將第一行同埋第二行嘅金句一齊唱出嚟啊！咁樣你就會將完整嘅金句變成一首短短嘅歌曲啦，將信主耶穌呢個好消息傳揚開去，將福音傳俾未認識主耶穌嘅人。神將救恩賜俾每一個願意相信主耶穌嘅人。我哋一齊唱，宣教在一笑，立志積極傳揚福音，同唔同嘅人分享主耶穌嘅事，讓到更加多嘅人得着神嘅救恩。讓我打開地圖，為世界祈禱，放眼遠處，意外禱告，在四海千萬人，問誰曾聽到耶穌的愛，願意的必得到。多少族群福音始終未到，
誰共他們介紹天國？身邊族群期待我們走近生活裏，傳揚天國。就向他笑一笑，願叫他的心開了。就算膚色不同無緊要，為了他獻上禱告，多麼需要，但求福音種子變樹苗。讓我打開地圖，為世界祈禱，放眼遠處，意外禱告，在四海千萬人，問誰曾聽到耶穌的愛，願意的必得到。多少族群福音始終未到，誰告他們介紹天國？身邊族群期待我們走近生活裏，傳揚天國。就向他笑一笑，願叫他的心開了。就算膚色不同無緊要，為了他獻上禱告，多麼需要，但求福音種子變樹苗。願耶穌將種子變樹苗，宣教在一笑開始了。崇拜結束之後，你可以上 lovekit.hk 喺同來崇拜嘅頁面當中下載工作紙，幫助你以輕鬆嘅方式溫習今日聖經課嘅內容。今日嘅崇拜就快結束啦，喺結束之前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等我哋一齊合上手、合上眼、耷低頭，專心祈禱。親愛嘅天父，你已經吩咐我哋要到處去傳福音。求你使我哋能夠積極回應你嘅吩咐，向人傳講，讓到更加多嘅人得着救恩，一齊蒙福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，阿門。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！歡迎繼續收睇片尾彈出嚟嘅最新影片。如果訂閱咗我哋嘅頻道並且撳咗鐘仔，就可以收到新片嘅通知啦。